下一站淺水灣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淺水灣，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Repulse Bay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往黃泥涌嘅尾班車已經開出。前往黃泥涌的最後一班列車已經離開。The last train to Wang Nai Chung has departed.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乘搭漢寶鐵路。我哋今集就係漢寶鐵路嘅第104集，就係介紹淺水灣站。咁因為尾班車已經過晒啦，所以而家就直接喺淺水灣站2號月台出發。咁應該好快講得完㗎啦呢集。咁呢個月台就係2號月台往黃泥涌，係啦。咁淺水灣站就因為佢近海，同埋係啦，近海啦，所以用藍色啦，冇咩好講嘅，理解到啊，淺水啊嘛，係啦。咁淺水灣站嘅月台就係一對側式月台嚟嘅，所以喺月台係望唔到對面月台噶。同埋落錯月台嘅話係要上翻去大堂嗰度，再過翻去對面，就係咁。咁因為淺水灣站個位置比較偏僻啦，所以預計人流都唔會好多嘅，所以就個設計上都比較細啲啦。咁每邊月台就係得一對上落嘅扶手梯，同埋有部 lift 咁樣咯，就冇樓梯嘅呢個站好似。月台上大堂嘅話，我冇記錯嘅話係啦。咁我哋上大堂就過去另外一邊月台睇下先。1號月台往西貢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其實我覺得呢邊可以擠啲凳咯，我唔明點解老神唔擠。做乜鬼？好，月台睇完㗎啦，我哋上大堂睇一睇先。咁大堂呢度，咁我哋呢度就有幾塊板咁樣啦。咁呢度就有啲顯示板，咁就俾大家睇到嚟緊8班車嘅班次，係啦。然之後客務中心同埋 lift 閘機呢度塊牌就危險不得擅進，升降機控制櫃 Danger unauthorized access lift control panel。我哋出閘就睇下出口啊！而家呢度都係嗰個升降機控制嗰嚿嘢。呢度有售票機、查閲機同埋補貼機，係啦。A 出口就係去淺水灣道，淺水灣道都係沙灘附近啦。總之可能係上邊啦，係啦，再上山嗰部分啦，都係咁嘅樣嘅。樓梯啊，係好唔方便啲長者同埋殘疾人士咯。呢個出口我想講。然之後 B 出口就去淺水灣海灘。淺水灣海灘呢邊 B1 就係有樓梯同埋升降機嘅選擇。上到嚟呢度就係沙灘嗰一邊嚟㗎啦。呢度有部 lift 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多食水嘢點解？然之後呢度就係有啲玻璃隔住啲海燈籠咁啊，當照明定唔知咩廣告嗰啲嘢咁啦。
之後 B2 就係去海濱中心，就係一樣，淨係得樓梯咁樣啦，咁樣嘅。咁淺水灣站呢一集就好快咁介紹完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都記得就係我記得開鐘仔就可以隨時收到出片通知。我哋下一集就係介紹改建咗嘅黃泥涌站，我唔知係咪叫105集啦，定係之前嗰集黃泥涌嘅番外篇或者 version 2.0咁樣，我唔知，大家到時候睇片就知㗎。咁最理想出到片應該係6個禮拜之後，或者大家開鐘仔就可以收到出片通知㗎啦。係啊，有時間就會拍到片、起到嘢、剪到片、出到片㗎啦。係啦，咁呢一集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乘搭漢寶鐵路，我哋下一集黃泥涌站翻嚟再見，拜拜。根據漢寶鐵路附例，乘客必須使用正確有效嘅車票入閘及乘車，違者可被檢控。如有職員查票，請提供所需資料。多謝配合。根據漢寶鐵路附例，乘客必須使用正確有效的車票入閘和乘車，違者可被檢控。如有職員查票，請提供所需資料。謝謝配合。Entering the paid area or traveling on the train without a valid ticket is an offence under the Berger Railway bylaws. Offenders shall be liable to prosecution. Please provide any information requested if you are stopped by our staff for a ticket inspection. Thank you. 往黃泥涌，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。前往黃泥涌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。The train to Wang Nai Chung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